好冻啊！星期日系入冬以嚟最冻嘅一日，连单车节嘅车手都要围炉取暖。寒冷天气警告同埋强烈季候风信号同时生效。上昼市区最低温度降到得翻大约九度，新界再低一两度，大帽山更加录得最低0.2度，要到星期三先会暖翻啲。一齐睇下大范围嘅卫星云图。咁啊，見到話過去幾日覆蓋喺華南沿岸嗰個雲帶咧係轉薄緊噶，咁預計香港今日天色咧都會係好轉，咁啊可以見翻多啲陽光噶。咁而家由維港望出咧，都可以見到個天色咧已經係相當之唔錯噶啦。